邊先？你專登同我講喎，嗰兩個都係咁啊。咁不如係 Jason 同阿冰嘅大對決啦，你哋咧輪流掟，睇下咧邊個嘅人會快啲。阿丁妹。係啊。哦，好嘢。四嘅阿冰有四嘅 ，OK 唔差，係 Jason，會有好似頭先自己咁講喐。冰。Jason 四一。3、2、1。個三個四一出嚟。哇，好嘢落喎！我俾掌聲 Jason 先，真係勁嘅原來，掉咗2次落，犀利。咁啊，即刻問下 Jason，你想揀邊兩個朋友做隊友？首先我想講，我玩 game 完全唔係咁嘅。哦，即係呢一度限定嘅呢個運氣係。你而家都好勁啊玩 game。都勁，另一種勁。係啊，咁啊揀隊，我可以揀兩個。好啊，首先我可以睇望住你呢邊，你可以望住嘅啦。神經嘅隊友。佢根本走前面嘅，有人唔知點解？我哋兩個做因為其實我同好多人都喺節目入邊組過隊啦，咁啊唔少邊我哋係一個特別嘅組合嚟嘅。OK。我哋嘅組合名叫做足智雙雄。哇！我俾啲掌聲，足智雙雄啊！晒啦！你哋唔好全場靜咗啦。足，好嘅。我哋知，我哋係足智雙雄。好凍啊！有氣勢，有氣勢。OK Jason 揀多一個隊友先。咁不如就咁啦，你哋兩個一組咪得咯。我哋兩個一組我有3個，你冇黑我隊友啊！咁樣你呢個隊友好犀利啊！好 Jason，快啲揀，快啲揀。但係你真係想足智雙雄就算啦。揀埋張明偉。咦？呢邊節目組啊，要揀埋張明偉都幾好睇㗎喎！我就揀張明偉啦。好 Jeremy 加入呢個足智雙雄，加埋 Jeremy。睇唔睇我哋啊？好，完全係因為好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個陣營啦，等我點翻去中間先講先。呢邊咧就有 Jason、Vicky 同埋 Jeremy，呢邊咧就係 Ivy 同阿冰啦。好啦，即刻開始我哋第2個遊戲，就唔使運氣，完全係靠 IQ 嘅。麻煩我哋工作人員咧，除咗啲色粉之外咧，亦都拎嗰啲題目俾我啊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好難嘅，跟住呢個遊戲。我聽完之後咧，我自己完全係計唔到㗎。計數冇錯，我偷睇住啊！好，好啦，大家準備好，我將會咧出2條嘅數學題嘅，咁大家咧得到答案咧，2條嘅數學題都一定係3位數嚟嘅 ，OK， 睇住啦。跟住大家計完之後咧，就要鬥快攞呢個大粒色排呢個3位數出嚟，面向觀眾嘅。記唔記到？面向觀眾。我舉例，如果個答案係321嘅話，即係就321咁樣啦，即係好似一個 mirror 嘅形狀啦。好，大家都明我可，即係你哋其中一位要拎住2粒大粒色。係，咁咧，如果計完之後就舉手喎，咁我哋鬥快鬥準嘅 ，OK？ 好，即刻睇下第1題嘅數學題啦。埋咗。好，呢一題咧就要計下啲動物嘅腳啊，動物腳嘅數量，我哋聽住喎，9隻蜘蛛加21條魚加35隻鴕鳥加18隻獅子，有幾多隻腳咧？哦，我再讀，咁俾大題，好啦，俾你睇呢題太難啦，因為實在。9隻蜘蛛加21條魚加35隻鴕鳥同埋18隻獅子，你觀眾睇埋呢個數學題。我見到佢哋嗰個認真模開始出嚟啦，但係除咗智力之外，要睇下佢哋有冇常識，究竟呢個蜘蛛有幾多隻腳？呢邊好似計咗咯喎！工作人員可唔可以幫我睇睇啊？呢個係。數字係啱嘅，係咪啊？你幾快？證明咗原來係都係睇智力，唔係睇人數嘅。Ivy 好嘅，冇錯。個答案係214啊，犀利啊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，
咗啲咩出嚟啊？蜘蛛有幾多腳啊？蜘蛛有8隻腳㗎，一理通百理明啦。好啦，總之個答案就係214，大家唔好執着啦，我哋結完身玩下一題啦。OK， 好，大家可以攞翻大粒星出嚟先。獅子有4隻腳，魚係冇腳，鴕鳥2隻腳，同埋蜘蛛有8隻腳。佢哋唔放棄啊！係啊，我頭先放學先再教。原來佢哋以為魚有腳，唔怪得啦，真係，哎呀！好，第2題嚟啦，仲難啦呢題，聽住啦，留心上堂啦。Ivy So、Jason Lloyd、阿軒、阿冰夾份買咗禮物俾 Jeremy 嘅，咁每人各自俾咗20蚊，但係最後發覺咧，每人要再俾多5蚊先至夠錢買禮物喎。而呢個禮物咧就以原價嘅8折出手，咁請問呢個禮物嘅原價係幾多錢啊？好，俾大家睇住先。好啦，有4個人，每人俾咗20蚊，然後仲要每人俾多5蚊先夠錢。但係原來呢個售價係以8折出售嘅，咁原價係幾多咧？我見到好多人拎埋啲計數機出嚟啊喺度。喂，快啲加油！喂，鬥快啊！仲慢吞吞。呢邊快啲喎，左手邊。呢邊啱唔啱啊？工作人員，答案係125啊！睇你哋呢邊啱唔啱先？好啦，都俾個安慰嘅鼓掌佢啦。雖然係慢啲，但係都啱咗嘅，恭喜晒！換言之咧，今次呢一個回合贏出嘅就係Ivy So同埋阿冰，恭喜晒！好，我哋工作人員咧幫我哋協助我哋。我哋呢個電視台係禁止暴力㗎，你控制下自己 OK。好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見到麻煩我哋咁多位，麻煩你咁多位 Dyson 咧，亦都留步啦。大家都見到佢哋好落力玩遊戲，係非常之展現出佢哋嘅智力，係咪？我玩咁燒腦嘅遊戲，我哋不如影張相先啦。我哋幾位 Dyson 咧可以去到台嘅正中間啊，我哋一齊咧望望。係 Jeremy， 我哋可以過嚟呢度先，我哋排翻喺中間，然後我哋排翻頭先嘅位置先。好，大家一齊望望正前方，俾大會攝影師影張相先，一齊望下正前方。如果有啲展現到你高智力嘅動作啊、表情啊，歡迎你都可以擺出嚟俾大家影相㗎。OK， 繼續望正中間，望後方嘅攝影機，好，跟住望右手邊啊，我哋將目光望向右手邊，好 keep 住個高智商嘅表情同埋歡樂嘅表情，仲有歡樂動作，仲有左手邊，我哋望望左手邊啊 ，OK， 大家都影到啦，再正中間補多幾張先，望望高處啊，望高嗰度個 cam， 我哋都係拍緊 Facebook Live 嘅，所以大家都有動作揮手。打招呼亦都可以嘅 ，OK 好，大家都影到啦嗬 ，OK 請咁多位 Dyson 咧繼續留步啊，不如影完先，影埋呢個 pose 啦。我望住正中間 hold 住啊，好，咁我哋又補埋左手邊啦，左手邊。幾敏感嘅呢個 camera 嘅觸覺，好，大家都影到啦，我請咁多位 Dyson 留步，因為咧我哋要邀請埋之前星界節目嘅單位代表到台上嘅，一齊咧同我哋影多張合照。